上報底就嚟補啫。大家好，我係 Goose。咁咧，今年我喺 DSE 咧就拎到 Level 4嘅成績。咁我係由 Level U 升到 Level 4。係你冇聽錯，就係由 Level U 升到 Level 4。所以好多謝 Jenny 嘅教導。覺得 Jenny 嘅課堂咧就好生動有趣，因為我本身我自己嘅底咧就唔係咁好，同埋我好新英文啦。係嚟到 Jenny 呢度報英文之後咧，因為佢課堂嘅形式好有趣，咁令到我可以去好 pay attention 去呢個課堂入邊學到好多嘢，同埋喺課堂完咗之後，我都會有呢個意願去繼續去溫翻啲英文。先作文先啦，等講作文，因為我本身咧我學校作文咧就去 P 我得嘅，因為我寫唔到內容啦，仲未題啊。咁樣係試同上 Jenny 之後，佢俾咗好多 resources 俾我哋啊，即係佢會教我哋點樣諗 idea 啊，點樣可以扣翻題啊，令到我可以喺 DSE 入邊唔太熟嘅題目，我都可以即刻可以諗到啲 point 出嚟，而並轉喺 listening 學到好多唔同嘅 skill，同埋發現咗好多原來我平時係冇留意嘅位要去做嘅，所以令到我得翻好多分，令到我由 U 升3。上報底就嚟補啫。